昨晚去岸邊4年前，見有個大家女真堅持，佢歷歷暗聲頻頻滿大笑，佢鬧我去租聽戲浪潮，眼角咁刁，眼角咁刁，微微笑，引到我神迷魂蕩了，起初卻險也跌落橋，我讚佢阿嬌。蚊雞照，節扭腰，喺度呱呱叫。喂喂，我要同你戲浪潮，你要嘅代價幾多鈔票？卒之經埋同前10吊，佢對我的確好關照。咦，啱妹去咗邊啊？哦，好嚟。啊！我以前真係幾啱妹㗎，唔係喎。我讚佢動態確苗條，晚光啲生扭不得了，引到我神迷魂蕩了。佢快快開聽猛咁搖，暢快半宵，暢快半宵，心歡笑，轉眼紅。紅日照，處處嘅飛鳥枝扎條，我細看那標，哎呀嚇得我一跳啦！喂喂，叫佢阿嬌，我返工緊要啊！佢快快就罩我上木條，就叫佢一拜拜嘅微微笑，怎不知何來爬去了。氣到我好似沙蝦咁跳。